咁急趕嘅，早餐又食唔到。紅包啦，咩啊？黃包啦，擺翻入去咯，過嚟。依格度㗎。趕頭趕命，你自己唔食，點解會咁樣嘅？你話你唔想食早餐。你話邊個瞓到黃朝白晏咧？邊個喺度買嘈冤巴閉？死都唔肯起身啦！哎，他一个星期才方便买一次菜哦，啊，所以一般都吃的是干菜什么的，酸菜什么腊肉什么的。哎，但是我们昨天吃到的好像都是新鲜，买回来，接着呢坐他们的那个缆車再運上去。睇燕子喎，燕子有冇燕窩嘅？應該有啩？好，你行落去啊！係咪椰汁燉燕窩啊？我想整下隻腳。整。落下面啦。我哋最後一日景點燕子岩，而家我哋咧落去飲咖啡啦。啊，有呢個圍爐煮茶喎！呢度咧下邊有個可以飲咖啡嘅地方。邊度啊？下邊仲有嘅喎，下邊係咩嚟㗎？土王子啊！係喎。好靚啊！哇，仲靚啊！有咩睇啊？有咩睇啊？我睇下。小心啊！你行得慢添啊！唉，上翻嚟，落去都唔覺得咁辛苦啊！上喺個岩洞上翻嚟，好攰啊，好辛苦。就而家行翻出嚟呢度就食飯㗎啦，今日。好，我哋幾經辛苦咧，喺嗰個燕子岩嗰度上嚟咧，就去隔離呢度咧。今日食溶洞餐廳嘅菜係叫做好似一個燒雞菜喎，係咪叫燒雞菜啊？我好似聽到導遊講係。
行入去啦，而家深入虎穴啊，重穴。沿途佢呢度都有打啲燈喎，幾靚喎。咁樣嘅喎，你睇下長台喎。哇！好似去咗海洋世界啊！係咪啊？好似去咗海洋世界啊！1號係邊呢？一係呢度啊？哦，最高嗰個咯。呢兩個係嘛？嚇？坐出邊？幾得意咯，好似去咗海洋世界咯，都幾 OK 嘅，整得佢打啲燈都幾似嘅。佢播埋啲音樂都似去咗海洋世界。嗰啲好唔係喎，但係佢係海洋喎，背景又有海豚啦。佢好似呢啲啲石，好似係嗰啲海底嗰啲叫乜嘢石啊？拜拜啦！影出嚟好靚啊！打燈。臘味飯，呢個咩嚟㗎？梅菜扣肉，呢個唔知係咩嚟嘅。係咁啊！唔使。醫生啊，醫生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而家我哋喺韶關準備咧上高鐵去到深圳北，之後再轉車去西九，好多人咧。好啱咗啊！食完飯而家喺西鐵唔係喺高鐵而家又食嘢啦，又食嘢去食呢個香辣牛肉套餐啊，40幾蚊，唔知有冇食肆？打開嚟睇下。好似好辣咁喎，真係。我唔覺得辣。呢個咩嚟㗎？餃子。呢個咧。酸菜。有冇食啊？鹹酸菜。而家我哋咧喺一個嘅深圳嘅高鐵站轉車，就喺西九龍嗰度落車。我哋坐邊多個位啊？幾多號啊？點解？7。係啦，你褪前啦。係褪前。唔關事㗎。
17FD 啊！唔關事㗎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呢就係搭緊呢個高鐵，喺深圳呢返去呢一個西九龍啦。我哋4日3夜深洲之旅就咁樣圓滿結束。今次嘅旅程呢，就係真係行咗好多步路啊！每一日都係好早起身，有時係6點起身，有時6點半起身，實在太好玩啦！最後嗰晚就溫泉就爭少少咯，但係去網山啊，我都唔知原來要行咁多個鐘嘅，我以為都係行2、3個鐘，點知行咗5個幾6個鐘。之後就仲有嗰個大草原啦，我又係覺得嗰個都好值得去嘅，影相打卡都係一流嘅。咁就另外嗰個小東江呢，我又覺得都係一定必去嘅，又係影相好靚啦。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